好啦，先叫藍色波手新加坡一次角球機會啊！個彎圍遠處位置，啱啱揼中咗一隻陳俊樂彈翻轉頭，好在仲有41歲嘅老闆門神啦，就黃振。一個對面就一路捉佢左腳，封對左腳，咁啊最後尾個波漏咗右腳都要試一試啦，右腳一射俾呢邊馬布特。啲心啊！但係估唔到佢都有啲咁靚嘅傳中球啊！呢個波就真係睇定係放個波入嚟中間俾呢個奧明界，咁啊好彩而家亦都啦不負所託頭槌頂呢個波，亦都係相當之有力度同埋有角度啊！超扎阿華頓啊站立式嘅傳中球，哇真係擺都冇咁靚，啱笠過一對嘅對象，波底越嚟而去，小馬兩隻色，佢哋識間波就撳到個波都係就需要失手㗎啦。再嚟攻勢啦！呢邊傳中 set 埋嚟，呢邊早練路，冇人到啊！係宋義勇啊嚟自一步先啦，呢個嚟自韓國嘅入直逼，之後亦都曾經將個皮球掃去網外面就安到雅，不過呢球波就明顯越位在先啦噃。冇用啊！咁啊香港隊其實上半場都好多攻勢，去到上半場尾段啦，呢個波出埋嚟，早練路心口一控，左腳就食得唔應㗎，咁啊射咗個彈地波遠處，咁啊對方就好輕易解圍啊！看台嘅 fans 響度㗎啦，嗱下半場比賽啦喎，呢個場就送到埋嚟啦，咁啊早練路分身點出拗翻橫之後，啲攻勢就不停咁嚟啦，呢個波拖入去啦，好彩就控大力咗啊！就見到宋義勇左腳一控大力咗，右腳射唔到，咁啊跟手就見到入波出現啦！呢個波就啱啱入嚟嘅係嚇伊朗范迪一個攞落 pass 轉身咁樣咬個波翻過個頭甩過咗，咁啊過晒8後衞啦，衝入去嘅呢個安魯亞咧就係跳嗰個波甩過咗黃振鵬，追成1-1。咁呢係二傳可以瞄到好位，踢過咗下棒，另一次機會啦喎，今次咧就伊朗芬迪啦，打翻還之後左腳倒轟埋去，咁勝在夠晒急勁啊！啱啱再下棒手頂就飛過咗2-1添啦。呢個波對住佢嘅，不過棒可能受人遮住咗，可能一師活都有換人調動嘅，不過就好遲啦。呢度就去到後段一個自由球啦，對面自己解圍先後就中尾嘅。